林醫生你好，林醫生請坐。林醫生，請坐。多謝林醫生，林醫生請坐。請坐。係啊，林醫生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唔知係咪關注呢個天氣嘅問題咧？咳得零舍多喎，尤其是咧朝頭早同夜晚黑咧，咁其實關唔關呢個氣管敏感嘅問題咧？轉天氣時係好多人都會咳嘅，咁啊咳誒好多原因啦。你話啊轉天氣時咳，我哋第一個諗會唔會同鼻敏感有關啊？因為當轉天氣時風向唔一樣，佢帶啲嘢過嚟，如果嗰個人有鼻敏感啊，對呢啲嘢敏感，鼻水一倒流就會咳。咁當然你話啊會唔會同呼吸系統除咗鼻哥以外，同氣管有冇關咧？咁有哮喘嘅病人一樣可以喺轉天氣時可以咳多啲嘅。醫生啊，咁係咪有病先至會有痰嘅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你知啦，我哋而家啲空氣又唔係特別乾淨，我哋吸咗啲空氣又有細菌、有污糟嘢入咗氣管，我哋點樣令氣管保持乾淨咧？就係通過啲痰。所以正常人24小時，我哋不停喺度製造痰。咩林醫生你話咩？24小時我係不停咁製造啊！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嗰個氣管乾淨，等於條街有人掃街先會乾淨。即係我而家咁坐喺度咁傾下偈啊，吞下口水啫，佢都清理緊嘅。冇錯，因為啲空氣入邊啲塵啊菌入咗去啦。係，我哋揾啲痰黐住佢。細氣管側邊有啲毛毛嗰啲纖毛咧，向住一個方向擺動啊，入邊向外邊掃上喉嚨定吞落肚，不停做呢樣嘢，所以氣管先至乾淨。冇咗呢個功能咧，啲人就經常會肺炎㗎啦，會好論盡嘅。個痰係咪自己分泌出嚟㗎？對，我哋用啲黏液黐住啲塵，黐住啲菌，走上喉嚨吞咗落肚，氣管乾淨。但因為如果通過咳去到個口出嚟嗰啲，好多時我哋有痰啊，點解正常人有痰都唔會咳咧？因為已經掃走咗，唔會淨喺氣管度。佢多咗出嚟，咁我哋有痰啦，我吞咗落肚，會唔會對內臟有害㗎？其實就唔會嘅，入咗個胃冇壞處，因為我哋有胃酸喺度，嗰度防線會殺咗啲菌嘅。如果佢逃過咗咧，會唔會流落啲腸胃度影響啲腸胃咧？可以嘅，等於有陣時我哋話食物中毒啊，菌數太多啦，有啲係頂得住嗰個胃酸嘅，去到腸令到腸入邊啲菌嘅唔和諧咧，就會有肚屙。不過大部分時間都個痰入邊嘅菌咧數量有限嘅。咁我明白啦，咁啊咳咧，即係其實咧對身體都有好處啦。但係有時咧咳得太誇張啦，即係眼水鼻涕啊，流不特止啊，咁又會即係哇頭又痛啦，個心口又痛啦，咁點算咧？嗱喺嗰種情況下咧，我諗要兩方面處理啦。第一方面揾出個原因，去除咗一個原因，咳自然就冇啦。但係亦都有第二方面，咳咧的確可以帶出好多問題嘅。咳到正如你所講啦，眼淚啊、鼻涕啊、心口痛啊、肚痛啊，但係甚至有陣時可以咳到肋骨都骨折，就可以裂嘅，可以㗎。斷啊！兩邊同時斷，同埋通常都係轉彎位嗰度，因為嗰個位係特別容易斷嘅，同埋斷就唔係斷一根，幾條肋骨一齊斷。幾條啊？係啊，所以嗰度咧斷咗咧就撳落去又痛啦，唞大氣都痛，所以一方面要源頭上解決到咳，另一方面亦都要俾啲藥等嗰個患者嗰個症狀可以舒緩啲、舒服啲。咁通常咳係有啲咩原因嘅咧？咳嘅原因其實好多嘅，但係一般我哋講幾大類啦。我哋淨係講鼻哥啦、鼻敏感、鼻水倒流可以啦。第二類咧，第二類就係啲人比較少啲諗嘅啊，胃原來都可以引起咳嘅，胃氣、胃酸，胃度走出嚟，所有嘢都係酸嘅。當胃啲嘢走上嚟，走啲啲上嚟，我哋自己唔一定感覺到。氣管感覺到啲酸，即刻就起分泌液多咗，即刻起痰啦。所以胃都可以令我哋咳。咁當然最常見梗係氣管或者肺嘅問題，可以令我哋咳啦。三大類啦。有冇話唔同時候咳㗎？佢哋三款嘢係會㗎。你問得好啊！嗱，因為我哋講鼻敏感嘅咳，典型就係同環境因素有關。環境入邊有樣嘢令我哋敏感，我哋就會起反應。鼻敏感嘅人最常見對咩敏感咧？塵蟎。塵蟎好多時住喺張床度啦，或者對毛菌嗰啲孢子呢樣嘢潮濕嘅地方多，沖涼房啦，所以鼻敏感嘅咳就典型就係早晚咳多啲，同胃酸相關嘅咧好多時同食嘢有關，某啲食物令我哋胃酸多，或者食得太飽啦，或者飲咗酒啦，胃酸一上又會咳多啲。嗰啲咳咧可以係半夜嘅，因為半夜瞓喺度咧胃酸容易上，或者飯前飯後。咁啊關氣管嘅，如果關慢性氣管炎、肺氣腫咧或者哮喘咧，嗰啲典型咳就係半夜會多啲，或者做運動時會多啲。你頭先所講嘅咳裏邊有冇關病毒或者病菌事嘅？可以㗎，因為我哋講譬如講傷風感冒，因為傷風感冒時咧，
我哋氣管入邊啲黏膜會腫啊，所以正常人傷風感冒都會咳翻幾日，因為黏膜一腫分泌多啲毛毛掃唔切。係，但我哋成日都講係唔應該多過1個星期。你話我傷風感冒完咳咗2個星期都未好翻嘅，可唔可以淨係因為個病毒就唔應該啦？咁你會唔會氣管令到我氣管炎啊？氣管炎典型就係咳同埋痰。係，通常1個星期好翻啦。如果嗰個人從來都唔食煙，如果你話唔係，我已經咳咗2個月，會唔會係氣管炎啊？肯定唔會啦，一定有其他原因。係。咁我想問你嗱，無論咳啊，或者咧覺得心口好似有嘢壓住咁，咁呢個範圍係咪都係叫同氣管有關嘅咧？如果咳加埋心口有嘢壓住咧，好典型就係一個叫谷氣嘅表現，谷住啲氣，因為我哋呼吸咧吸咗啲氣落去，呼翻出嚟。再吸啊嘛！如果吸出嚟嘅氣少過吸入去嘅氣，有啲空氣會留咗喺個肺度，肺啊脹咗啲嘅肺壓力高啲，我哋再要索氣落去咧，我哋覺得要出力啦。一要出力，我哋就覺得條氣唔順，即係谷氣啦。咁啊谷氣典型，我哋淨係講關氣管事咧，譬如係慢性氣管炎啦，即係食煙相關嗰隻哮喘，都會令到氣管縮窄，呼唔到啲氣出嚟嘅。胃酸倒流嗰啲都會嘅，但係胃酸倒流嗰種谷氣就好容易分嘅。佢典型就係坐喺度會有，一起身行越行就越順嘅，嗰個就係關胃酸倒流事。因為坐喺度腹腔壓力高，一起身咧改善。調翻轉頭，如果關個哮喘啊，關個心臟嗰啲就越行越速，胃酸就調翻轉頭。咁如果我咳嘅時候有啲黃痰喺度啦，係咪真係代表我有菌要食抗生素咧？一部分係啱嘅，因為我哋講乜嘢決定嗰個痰嘅顏色咧，就係入邊啲白血球。白血球越多，色水越深色，好多就係綠色，慢慢就變咗黃色；少啲白血球就白色。有白血球可以係因為有細菌，白血球同啲菌打仗陣亡咗，跟住啲分泌走出嚟咪有色咯。但係就算冇菌嘅情況，譬如我哋講哮喘咧，氣管入邊一樣有發炎，一樣有好多白血球，痰都可以係綠色嘅。會唔會有啲係褐色嘅咧？啡啡地嘅咧？褐色就會有啲擔心啦。褐色咧通常都係啲試過痰有血，新鮮就係紅色，舊啲就係啡啡地色，再舊啲可能見到有啲血塊嘅。當然你好多人見到痰有血就特別緊張嘅，所以亦都要睇你係咩時候會有血啦。有啲人話我瞓醒覺可能會有痰，我淨係朝頭早先有。咁好多時關個鼻哥流鼻血，半夜流鼻血倒流入咗個氣管，朝頭早第一啖痰咪出翻嚟嘅。咁有個病叫支氣管擴張，嗰個病都好多時會痰有血，但係個典型就係佢覺得喉嚨痕都唔使點咳，喉嚨一掠掠就咦有血。咁所以當我哋見到有血咧，患者會緊張啲，好多時會睇醫生，亦都要幫佢分嘅。林醫生咁樣咧咳到會喘嘅咧？嗱咳咧其實即係呼氣。如果連續咳即係連續呼氣。如果佢咳咗我哋講5秒到10秒都未停嘅，咳，咪覺得好似唞唔到氣咯。呢個其實係比較常見。如果你咳1兩聲就會喘就唔應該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，除咗咳之外，佢有氣喘，咁我哋又主要諗幾樣嘢啦。會唔會係氣管真係縮窄咗啊？會唔會心臟有問題啊？咁呢啲就係或者我哋話會唔會再嚴重啲嘅問題？譬如有啲肺積水喺度，令到肺嘅容量少咗，所以佢會喐起上嚟會喘。咁啊，除咗咳之外咧，又想問下啦，咁啊鼻敏感又係點解咧？鼻敏感啊，同哮喘啊，都係敏感喺唔同器官嘅表現。表現喺鼻哥嘅鼻敏感，表現喺氣管嘅哮喘，表現喺皮膚嘅濕疹。咁所以有呢啲敏感表現嘅人，第一樣嘢佢個體質一定係敏感體質，唔會咳得內邊哮喘，佢本身要體質敏感先得。咁但係鼻敏感因為好多人有啊，香港大概1半人有鼻敏感嘅。所以咧，但係你話有鼻敏感咪一定有症狀咧？唔一定，體質敏感都要碰着致敏源2個拍埋先會有症狀出現。明白。咁點樣醫咧，林醫生？鼻敏感其實都係一個常見病，但係好多時成年人唔係好覺，所以我覺得小朋友如果有鼻敏感啊，更加要關注啲，因為一有鼻敏感咧，小朋友自動就慣咗用個口唞氣。鼻哥塞住，用口啊暢順啲，所以你話見個小朋友專心啊睇電視啊做功課，開住個口咧，你估佢啦，好大機會鼻敏感啦。成日開住口唞氣咧，令到個下顎下巴發育會差嘅。下巴如果唔長出嚟，到10歲左右，啲位啊唔夠生牙咧，又要箍牙啦。
到中年重咗啲啊，分分鐘係出睡眠窒息症。大家天氣變化啦，唔緊要啊，春天啊踏入夏天啊，有冇啲 tips 提提我哋觀眾點樣預防呢啲咁嘅呼吸系統問題？呢個 tips 好難俾。係。最主要我哋咳，我哋淨係講咗有好多唔同嘅原因。係。咁當然我哋都係講一個正常嘅生活習慣啦，冇暴飲暴食啦，咁啊各方面控制啦嚇。呢個如果你話春天到夏天最多就係開花啦，你話如果嗰個人本身有啲敏感花粉症等等，梗係去少去多花嘅地方。多謝晒林醫生講解，提醒大家有唔明白嘅記得請教醫生或者專業人士。